嗱，個頂咧就落晒膠啦，而家見到係齊整好多嘅。咁啊搣咗膠紙啦，咁呢度未搣膠紙嘅。咁我哋而家咧打完膠要即刻搣膠紙，唔可以過夜嘅，因為如果過夜啲膠紙咧會黐翻啲膠咧，就會好肉酸嘅。搣完之後，我哋油之前咧會再連多次膠紙嘅嚇，即係唔好話諗住慳翻，淨係連一次，跟住油完油先搣咧，到時咧就一搣嘅時候咧，連啲膠一齊搣就唔得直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咧嗱，我哋黐膠紙有咩好處咧？就係話可以將啲膠咧用工具咧就撳貼到後邊推入去。咁推入去，大家諗下有咩好處？就係話嗰啲膠咧就冇咁容易甩嘅，因為頭先你哋見到啲膠咧，其實得表面嘅啫，即係話個櫃佢喐嗰陣喐咧，其實好易裂翻嘅。咁如果我哋用呢個靚膠，再用啲工具一路推到直晒啦。咁同埋呢個膠咧睇落白色，但係因為可以油噶嘛，我哋埲牆係有少少米地色嘅。咁一油嘅時候咧，連呢條白膠邊變成米色，咁大家見到咁其實應該就好企理㗎啦。因為呢隻可以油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唔可以散沙子。所以就我哋唔會話批灰嘅呢啲位，嗱呢度已經係搞掂晒啦。咁聽日師傅嚟咧就可以油噶啦，因為今日乾一晚。咁而家咧我就搣晒膠紙之後咧，咁我就打見到垂直嗰度有一行，我而家就打埋落去。咁呢啲咧全部咧就係因為黐咗膠紙啊，所以大家見到咧就好直嘅。直好多啊！黐完膠紙，呢種強力膠咧，咁做到咁直咧、咁實咧，其實咧一般以前我哋咧都會用啲手指啊，或者用啲刮膠工具嘅。咁其實係點樣係刮膠工具咧？嗱，好似呢啲咁咧，其實佢係比較幼細啲嘅一啲咁嘅直膠之類啦。咁呢兩個咧，我就喺韓國旅行嘅時候買嘅。咁佢哋有兩個唔同 size 啦、尺寸啦。都唔同嘅，咁有啲就幼啲，有啲係粗啲嘅。咁譬如話去到呢啲啲門口位啦，我哋需要粗啲嘅時候咧，咁我點都會黏膠紙，因為黏膠紙係企理好多嘅。因為有啲位咧真係盡量都唔好話整污糟啦。嗱，咁好似手指咁樣抿完之後咧，就好順嘅。咁我而家打一打呢度，嗱，而家落膠。咁落膠唔靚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黐咗膠紙啊嘛。就用呢個工具咧，就咁樣執一次。撳貼咗之後，個效果就係咁樣嘅。有少弧形嘅，同埋好貼嘅，因為撳貼咗之後咧，其實佢要再裂嘅機會咧好低嘅，因為好多咧係因為唔撳啊，唔撳咧咁就好容易甩翻出嚟嘅。嗱，頭先咧見到同而家去比較啦，咁聽日咧師傅到咧，咁我哋一齊會油啦。咁油之前咧又再黐多行膠紙，黐咩膠紙咧？就係唔俾啲油漆咧，就好似啲咁嘅。黐咗先再油啦，呢啲已經黐晒㗎啦。咁但係呢度等啲膠乾咗先啦。咁頭先都睇過啦，就係櫥櫃頂嗰啲全部打晒啦。嗰啲罅咧封晒，連呢度整翻直啦，同埋呢度本來好拗教啊鬆晒嗰啲同佢打晒。啊！咁而家真正收工。啊！客人真係貼心啊，整咗啲豉汁肉排啊，應該係唔記得咗，五花腩，好香啊，好香！食埋先翻屋企。聽日會繼續黏膠紙，咁呢啲全部黏晒㗎啦。咁預備咗師傅一嚟咧，就可以一起手就可以一鋪晒個地咧，就可以油㗎啦。咁呢啲咁嘅呢啲全部都打晒膠㗎啦，一油咧就唔會再裂嘅。咁啊，聽日先再做呢個最難搞嘅。咁呢一堆要重新再做過嘅呢度。呢一條我會執翻企理先，同埋下邊呢一條又係好肉酸嘅。咁聽日我會 cut 翻啲，呢啲膠太大嚿啦，會 cut 翻出嚟再重新打過嘅。咁呢埲牆就應該可以再做，唔使搞其他嘢啦，因為一鋪好就應該可以油㗎啦。呢啲全部保護做晒㗎啦，啲門框頂啊、地腳線全部黐晒。